係呢個係坐姿啞鈴側平腿，係主要練個三角肌嘅膊頭側邊呢個位置。咁練得好咧，個人就比較橫啲咯。咁呢個學員咧就玩咗大概2個月到，咁由阿教練訪問佢。係啦，2個零月啫，呢個成功例子。係啦。好。咁咧佢開頭嚟咧就有啲肥嘅，但係咧2個零月收咗身之後咧，而家好好多。咁你嚟呢度玩呢兩個有咩感受？初頭上嚟就覺得個人都有幾肥下，咁啊上嚟學下啲把 fit 啊，收翻啲肌肉咁咯。咁你覺得我哋呢度同其他啲有咩分別咧？嗰啲 free 動作，嗰啲 free weight 動作啊，就正宗好多咯。都會上嚟同嗰啲大場冇得比啊嗰啲。係，因為我哋呢度咧有吳師傅，我師傅，佢會set 啲 pose 俾我哋教啲學員做啦，咁樣收身就好快，即係都玩咗2個零月，係啊，谷下佢，谷下佢，係啦，即係佢係一個成績。OK， 唔該晒。所以咧，大家其實唔需要擔心。如果你喺大場玩過嘅咧，你一落嚟呢度試下咧，你就知道其實分別好大。如果你未玩過咧，睇下我啲短片啊，咁咧啲人通常上咗2個月度咧，個成績個分別咧就會即刻出到嚟㗎。咁希望大家可以上嚟試下，或者打個電話俾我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